操控狂係必定會有嘅元素喺度。第一就係你做乜？唔好 take it personal 咁多，好重仇口啊，位師傅。係啊，準確嘅，你呢個答案準確嘅。即係我老豆係乜嘢都唔管我，除咗買衫，係，因為買衫佢俾錢啊，即係點啊？即係一足球員攝咗落去咯，阿叔咁咯。我老婆就你唔好攝入去啦，係唔好睇嘅。控制講啊啦，控制講係啦，控制講啊。Hello，我係劉墉，我係阿奇，我係司徒夾喂，帶啊又一個禮拜咯。係嗱，我哋今日個題就係講操控狂啦。係操控狂。喺成長裏邊，有冇曾經遇過操控狂？或者喺你成長嘅時候，你嘅屋企人對你算唔算有操控？我 touch wood 咧，真係冇乜啊。咁我同我媽講我，喂，我夾 band 啊，唔翻嚟啦咁樣。咁啊咧，久而久之咧，有一次我媽就發脾氣，同我講：你咁中意夾 band，你唔好翻嚟屋企瞓啦，慳翻個位，你翻 band 房瞓啦。跟住我話：嚇，真係㗎？咁啊幾好喎！跟住你又冇諗過添？我冇諗過要冇我翻嚟諗啦。咁開明喎，真我係。翻 band 房瞓。跟住咪嗌晒隊 band 嚟一齊，全部都好開心入門口。Auntie，我哋幫阿琪搬嘢啊，咁樣跟住一齊搬嘢走。跟住去到我諗大概16、17歲啦，第一個紋身嗰陣時，我就問我媽：喂，阿媽，如果你覺得紋身紋呢個摺靚啲啊，定紋呢個手踭會正啲啊？咁我可能我媽咪諗住拋我啦，俾我唔揀啦，成隻手都係喂，好啊，嗱，你講㗎，我總會有一個達成㗎咁樣。咁啊，所以我覺得即係爹哋同媽咪都係對我嘅自由度係大到有陣時，我大到我自己都驚嘅。我阿爸就係唔理，我阿媽就係俾自由，係兩樣嘢嚟嘅。唔理同埋俾自由係兩樣嘢。咁但係有時調翻轉諗落啊，原來太過話事，都唔一定要放縱，但係太過話事都唔好嘅。有時係應該即係可能捉住個小朋友，叫佢一定可能要學某一啲嘢，或者去投入某一啲嘢。因為有時咧，你唔逼佢咧，佢就真係唔喐嘅，出唔到個前行同埋。係啊，咁即係所以你依家有少少可恨，就係當年點解我媽唔逼我咁樣喎？有少少，但係唔可以怪佢嘅。即係咁，你而家你得到嘅好嘅嘢、唔好嘅嘢都係咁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啊，咁你有一個好自由嘅思路，咁亦都係因為佢。咁我想問下阿佑，你成長，不過應該我都識阿伯母啦，伯母應該對你都係十分放縱嗰只嚟啦。反而佢嘅操控係有時係好無形嗰只咯，即係佢好似懶係咁俾你啊，扮放手點係啊，咁但係實際就掹得都幾實嘅。其實有冇一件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其實佢成日都講話，可能你都大個啦，K 跨啦，你自己話事啦，即係好興咁講。係。咁但係當你真正你自己即係話事嘅時候咧，佢又會真係 ban 到你嘭嘭聲。咁然後咁即係你喂我話事啊嘛，係咪先？唔係佢話事啊嘛。咁我諗緊我今晚就不如唔翻嚟瞓啦，係咪啊？咁即係類似頭先嗰啲啦。但係即係佢就一定係哇錯晒喎，唔應該係咁做喎。咪跟住你又即係你個性格會變成。明明我好似可以好自由，但係突然間你又 ban 一 ban 我，咁你其實之前講嗰樣嘢就係操控緊我啦。我覺得係女人特質嚟喎，即係表面上好有選擇，但係其實你講乜嘢佢都首先 ban 咗先。佢唔止係對小朋友係咁。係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下咧，咦，係啦。Teddy 咧，導演，如果就係我講我自己，我諗我又唔係叫操控狂嘅，不過我係會。即係好想，即係譬如可能我會好想個小朋友就睇，可能就係四驅車咁樣啦。即係一興翻我拎翻出嚟玩，咁我梗係好想佢都跟我一齊玩啦。咁我就會即係一有機會咧，即係最之前仲好熱衷嗰時候，我會係咁一有機會就攝咧，就會捉佢去玩啊！即係逼又唔係叫逼佢嘅，但係就會。即係用我嘅方法去令到佢同我一齊玩啦，總之，所以我都唔知呢種算唔算係即係操控佢啦。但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我成長咧，其實我跟婆婆大嘅。咁我婆婆咧係一個操控狂嚟嘅，煲嗰碗湯，佢擺喺度，你要即刻飲嘅。唔即刻飲就鬧㗎啦。當咗唔好啊。係啦，就直頭係鬧㗎啦。細個嗰陣時咧，覺得係有啲壓力嘅，即係你所有嘅嘢都要喺佢嘅安排之下，佢要。
到大個咗嘅時候咧，我開始明白佢咧，原因就係因為我知道我婆婆咧後生嗰陣時咧，佢喺果欄嗰度咧工作嘅。咁佢經常要同人哋爭地方啦，要打交啦，同啲男人打交啦。咁所以佢係有一個好硬淨嘅內心嘅。咁而同一時間咧，佢係一個家庭主婦，佢有好多嘢做。只要你甩咗個 schedule，佢就大鑊。所以你一定係要緊貼佢嘅 schedule。喺我13歲之前咧，我婆婆對我都仲係好控制嘅。但係13歲之後去到中一咧，我個人就變得反叛咧，就冇得控制啦。係啊，反而到我長大咗20幾歲嘅時候咧，我會諗翻起就係婆婆嘅操控咧，其實全部都係基於愛嘅啫。係啊，全部都係想你好啦，食飽啲啦，着多件衫啦，唔好凍啦。唔好行差踏錯啦，唔好有機會做錯事啦。咁嗱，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冇辦法唔操控噶啦。即係我覺得我好彩嘅就係我能夠理解佢點解咁對我。係啊，所以到我20零歲之後，我係好錫佢。即係直至到我仔出世之前，佢有老人痴呆症咁樣，我都成日同佢一齊。就算佢認唔到我，或者望住我望好耐先認得出我。我都係個內心都係好愛佢，因為我真係明白佢嘅愛。咁但係可能唔係個個都能夠去到咁有緣分嘅一刻啦咁樣。咁所以呢，喺我觀察裏面呢，有幾樣嘢呢，就係我覺得操控狂係必定會有嘅元素喺度嘅。第一就係你做乜？唔好 take it personal咁多，好重仇口啊，位師傅。冇啊冇啲咁嘅事。係啊，準確嘅，你呢個答案準確嘅。咁但係我哋基於喺性別上面咧，排除咗呢樣嘢先。係啊，原來第一樣嘢咧，所有嘅操控狂咧，第一個特徵咧就係否定對方。咁原來咧咁樣唔單止令到佢嘅成長個自信有問題啦，佢亦都唔夠膽去選擇一啲嘢。係，將來到佢出嚟做嘢嘅時候咧，佢就會成為咗一個大家會覺得佢係卸膊啊、側膊啊、唔夠膽做決定嘅人啊咁樣。第二係咩呢？就係語帶威脅，成日用威脅呢種方法嚟令到你理解呢一件事，同埋令到你跟住去做一件事。去到第三樣呢，就係比較，就係好中意攞你邊個個仔係啦，同隔離嗰個人比較。即係突然間可能係阿 B 仔叻一樣嘢，你嗰樣嘢唔係差嘅，只要你唔係特別好嘅啫，咁佢都會攞阿 B 仔嚟同你比較。第四就係管理啦，佢要管理晒你所有嘅嘢，食乜嘢啦？係啊，要着邊對鞋出街啦？係啦，你個造型係點樣啦？今日可唔可以飲凍嘢啦？係啦，溫書未啊？7點鐘咯喎，仲唔做英文功課？仲有一樣嘢就係嗱，如果你有呢一種嘅質地嘅話咧，咁你好可能係操控狂啦。就係喺小朋友嘅作文上邊，你係做主導嘅，即係佢嘅日記啊，或者佢嘅週記啊。因為有時咧，你會見到咧嗰啲日記咧，點解你寫得咁好嘅咁細個？係啊，同埋嗰件嘢你會見到咁假嘅咁樣。咁原來呢一個咧，亦都係其實操控狂嘅其中一樣。因為好多時咧，小朋友咧，即係你好似2、3歲咁樣，你咪2、3年級啦。你其實你嘅思維可以去到幾豐富啊？係啱，係咪先？好簡單嘅啫嘛，係咪先？咁但係其實原來你對住呢個小朋友嗰種佢嘅簡單而令到你唔滿足。咁你就會好導向佢嘅作文啊、日記啊嗰樣嘢啦。其實呢類人係冇咁容易信人嘅，自己係唯一解決嘅方法嘅能者咯。係，而覺得你嘅方法唔啱嘅，你信我呢個啦。呢個都係一個 control freak 嘅 DNA 嚟。再講落去呢，原來係有原因㗎。係啊，咁其中再講多一樣呢，就係操控狂呢，其中一樣嘢就係要幫個小朋友選擇朋友。但係其實呢個唔係泛指係對小朋友嘅。嗱，我呢喺太太呢方面咧係完全備受管制嘅，係啊，我 OK 嘅，係啊，補個底先，係啊，嗱，隔離嗰個唔 OK 咋，係啊，隔離邊個隔離我唔講啦，係啊，咁而另外一樣嘢就係幫小朋友咧做任何決定，即係我指所任何嘅決定就係可能你你嘅嗜好係想玩啲乜啦。係啊，即係明明中意足球，唔係啊，你中意籃球，係啊，夾硬屈咗去一樣就係你想去學嘅嘢。咁而呢啲咧，我都會覺得咧係完全係 control freak。如果你都覺得自己一個控制狂嘅話，咁要學嘅咧就係放手嘅啫。學習做決定咧，我覺得係好重要。係啊，即係如果我成日都係備受控制嘅話咧，我長大咗就係會變成咗一個唔識落決定，同埋唔敢有責任嘅人啦。就會變咗裙腳仔咯。
我覺得要俾佢舐嘢嘅。俾佢舐嘢，俾佢舐嘢，你會俾佢舐啲乜嘢？我覺得如果最嘗試個女而家自己會出街噶嘛，同個朋友仔，係我咁唔會車佢噶啦，俾佢搭地鐵啦。嗯就俾佢去話事，你睇下地鐵點樣搭佢啊！你呢件奶極有個譜啊嘛，係就係你永遠同佢講話呢度要轉車，呢度要轉車，呢度轉車咧，佢永遠都唔聽到嘅。但係反而最好就係你轉唔到車之後，你點樣兜翻轉頭？即係你，我覺得與其去控制佢，你陪佢去長大，陪佢去舐嘢，陪佢揾 solution，好似叻過夾死佢啊！我細個你講你阿婆啦，咁我亦都係。好大部分時間都係我阿婆照顧我都係唔中意，因為好小事就出聲噶啦。好小事，我成日覺得係啲無關痛癢嘅事，例如個廁板個蓋要冚埋，我做咩要冚埋個廁所蓋啫？係嘛？即係唔會明白嘅，只會覺得你喜歡你嘅喜好，你嘅 preference 係咁，我做乜嘢要fulfill你嘅喜好啫？咁樣係啦，即係細個會咁諗嘅。咁但係當然開始大個，唔係由婆婆照顧或者你自己照顧到自己嘅時候，慢慢我就會，其實我有少少懷念嘅，有少少覺得係喎，即係應該個廁所應該冚翻埋。跟住佢話你成日刷牙整到塊鏡一點點唔好睇，你應該乾淨嘅塊鏡。咁呢啲嘢我細個淨係會覺得係佢嘅 preference，我覺得無關痛癢。咁但係大個我又覺得都有一啲位係我可以跟。調翻轉而家，可能因為我細個受過啲咁樣嘅教育或者指導啦，我冇俾小朋友呢啲，即係我係俾佢你即係刷牙洗面又好去完廁所又好嗰樣嘢，我會講一兩句，跟住我會解釋俾佢聽點，但係即係佢做唔做，我俾佢自己選擇。唔應該係完全放手嘅，唔係等於有規限就等於係控制狂嘅。咁我記得嗰一晚咧，我哋踩完滑板，咁好夜。咁佢話爹哋我好肚餓，我話去食茶餐廳啦咁樣，我話好啊，不如今晚咧呢兩個餸你嗌，跟住佢望咗我話真係我可以嗌，我話係，佢一坐低佢就同嗰個侍應講，我想要蒸水蛋，咁第二樣餸想嗌咩小朋友？番茄炒蛋，係嗰個侍應眼神望過嚟，真係，跟住我話咁樣，咁跟住佢話。我落單噶咯喎，但係再 confirm 多次，我話係好啦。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學懂咗啲咩咧？炒嘢同埋蒸嘢係唔同，唔可以同一時間嗌，因為你平時佢唔會有概念噶嘛，因為蒸水蛋耐好多噶嘛。你唔講我都冇呢個概念添。咁跟住，總之個番茄蛋一嚟到，其實已經扒完嗰碗飯啦，已經飽咗啦，個蒸水蛋都仲未到啊。跟住，然後到個蒸水蛋到嘅時候，因為你先食咗嗰個炒蛋，已經係又香又滑又濃味㗎嘛，已經食飽咗㗎啦嘛。跟住就四目交投啦，即刻就再問佢啦，阿仔，如果我再俾多次你嗌，你會嗌咩咧？咁樣係佢會點咧？係啦，跟住佢就已經意識到啦。原來呢啲叫炒嘅嘢，呢啲叫蒸嘅嘢。原來蒸同炒咧就唔好一齊嗌啦。如果唔係，一個餸就會好慢。嗱，第一佢有咗呢個 concept 先。第二就係你唔好嗌兩個同樣嘅。即係你唔好嗌呢個有蛋，嗰個有蛋咁樣，係啦。好多爹哋媽咪其實你可以喺呢啲無厘拉位嘅位度放手俾佢舐嘢。係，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喺可控嘅情況之下，然後爹哋媽咪學放手。咁所以我成日講啦，如果你真係察覺你自己一個控制狂嘅話，咁不妨咧，即係頭先我哋講咗咁多特徵啦，不妨喺你生活上揾一啲好唔重要嘅嘢俾佢做決定。係啊，然後喺嗰啲位度假意咁俾佢放手，因為喺裏邊你可以等佢可以有一種選擇，同埋覺得自己可以成長咁樣。平時朝頭早我送個仔翻學咁樣啦，有一次我就話不如你試下自己行翻學啦，但係嗰陣即係講緊都係講緊佢 Grade 1咁樣啦。咁其實佢聽完佢係覺得好興奮嘅，好想自己試，同埋咁翻學時段其實全部都係同學嚟啦，同埋嗰條路冇車㗎啦，即係放學佢都好開心，跟住成日都話我想自己再翻學，同埋佢係嗰次之後咧，佢係即係成個人即係自信翻晒嚟咁樣，覺得自己咪書8分咁樣嗰啲 feel 㗎啦已經係。咁但係最大問題咧就係咧側邊嗰啲媽媽見到，咦點解阿湯會自己一個翻學㗎？原本冇問題嘅，原本件事冇問題嘅，但係後尾跟住開始傳到翻嚟我老婆度，跟住哇點解你個仔會自己翻學㗎？點解佢自己一個人行㗎？咁啊，即係就我暫時就冇再咁做住，係啦。唔係，其實我覺得咧最唔舒服咧就係其實即係你操控你自己個細路仔就算啦。
你唔好操控埋人哋個細路仔啊，大佬，係咪先？係人哋個細路仔關係 Q 事咩？係咪先？咁我又想問下大家啦，頭先講咗我哋爹哋媽咪，或者頭先講咗好多操控狂嘅特徵啦。但係有冇諗過其實自己都可能係俾小朋友操控翻轉頭嘅咧？一定係，係啊尤其拗電話嗰下。越應該小朋友再大啲就開始會有多啲呢啲即係譬如感受啦你教佢，喂，你食飯先啦，食飯，我想玩電話喎，你食飯先啦，冇電話我唔食飯咁嗰啲咧。係。其實係好容易俾小朋友夾翻轉頭嘅，因為其實佢一下發敏陣，一下發脾氣，其實扭計咪即係其實操作翻你轉頭咯。其實咧，我成日都覺得操縱與唔操縱咧，其實兩樣嘢都係睇下你受唔受嘅啫。我見到我有個即係朋友仔啦，佢個仔去到10歲都仲係剪緊冬菇頭，原因就係阿媽覺得好睇。但係你有冇諗過佢嘅感受？我啊講起髮型咧，就最多有中意與唔中意嘅啫。係即係我小朋友嘅髮型咧，我老婆咧係好中意小朋友長啲頭髮或者多啲頭髮。咁但係我阿媽咧，因為我阿媽本身識得剪頭髮，因為佢關心到，哎呀小朋友好大汗喎，好熱喎，咁所以咧反而長多少少嘅時候咧，我媽咧就會幫佢哋剪。大家有佢哋大家自己嘅意願，咁好在嗰個意願唔係都冇人係好暴力咁樣係塞落去任何一度咯。即係呢個就係即係都叫做幾和諧嘅一件事。咁阿琪咧，阿琪有冇一啲呢一類型嘅嘢見過咧？你個仔如果要紋身，你幾多歲俾佢紋？你講起紋身真好笑，佢而家好中意踢足球，咁有個唔係好出名嘅守門員，佢中意守門員啊嘛。我話點解你咁中意呢個守門員嘅咧？因為佢好似好多紋身咯。OK，我懷疑係由細到大培養咗，跟住佢就話：誒點解爹哋你右手冇？我話點解咁講嘅？因為我中意個足球員咧，佢同你一樣，頸又有，手又有，不過佢兩隻手都有，你就渣啲咯，你就手冇。咁你個仔幾多歲？你覺得佢可以去咧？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諗唔犯法就冇所謂啦，18歲啊嘛，法定係。真係所謂控制狂嘅父母咧，佢哋唔係心地唔好啊，佢哋好只好添。不過其實佢哋好渴望佢好渴望個仔女成為佢心目中幻想出嚟嗰個模樣。即係或者可能佢已經有一個樣劇本喺度係啦，係因為其實可能就係已經係去到你食乜嘢我要管啦，你結交咩朋友我要管啦，你睇乜嘢嘅圖書我要管啦，你上網上幾耐要管啦，你去乜嘢嘅網站我要管啦，跟住然後你出街你選擇想買嘅衫我要管啦，你嘅髮型要管啦，甚至乎將來你讀嘅科目我要管啦，包括埋第日你個女朋友究竟佢係咪一個好嘅女朋友我都要管啦。嗱，十居其九，如果你去到咁 harsh 嘅話咧，其實全部都過唔到15、16歲。我只過唔到個15、16歲嘅關係，過唔到15、16歲。因為一青春期佢就反你台啊。係啦，因為青春期嗰種反彈咧，就有如好似咧你碌信用卡咁樣，即係一個控制狂咧，其實就等於攞住一張信用卡，係咁碌，係咁碌，但係到你還嗰陣時咧，其實你係還唔到嘅，亦都還唔晒嘅。你講到呢樣嘢咧，我真係醒起咧，即係我老豆係乜嘢都唔管我。OK，除咗買衫，係，因為買衫佢俾錢啊，佢心目中有一個我嘅形象啊，我應該點樣着，我個仔應該點樣着，咁佢梗係覺得自己呢個 look，如果個仔又着住呢個 look 嘅話，唔好話好有型，至少唔會好差先喺佢講。穩陣。係啊，弊咗一樣嘢咧，我而家嘅小朋友大部分嘅衫褲係乜咧，都係由我老豆同我媽買嘅，即係都係啲。T 恤仔啊，即係似咁，你即刻似翻你細個咯，可以。都而家啲款都唔同嘅，好啲嘅。咁但係我就唔知點解，尤其阿大 B 啦，即係孖 B 裏面嘅大 B，係好中意攝衫嘅。即係點啊？即係一足球員攝咗落去咯，係阿叔咁咯，係咁㗎，係咁㗎。小朋友一定要攝衫，我老婆就。你唔好攝入去啦，唔好睇。控制狂啊嗱，控制狂係啦，控制狂啊嗱，仲控制狂，攝衫都唔俾。當然佢堅持攝衫嘅時候，我哋都係有佢。有佢。咁但係佢攝嘅時候，我哋會講一個喂，攝衫唔係咁好睇咧。咁但係佢堅持。喂，咁但係又咁樣講啊！我相信咧喺人嘅每一個唔同嘅層次裏邊咧，你都要經歷過舐嘢嘅。係因為咧頭先你講嗰個攝衫嘅情況咧。
我小朋友都會有，但係佢又唔係衫咯，即係會早排咧咁佢買一塊滑板啦，新滑板，咁、滑板上面咧就有一塊叫做沙紙嘅，即係平時我哋咪黑色一塊咯，係咪先？咁咧佢咧就喺個滑板鋪咧抄咗一塊咧金色嘅沙紙，即係嗰個感覺係土豪啊！咁但係呢塊滑板係佢噶嘛，係咪先？你容唔容許佢舐嘢？佢永遠就係你同佢講，喂，呢張好似姣得滯麻麻啲，唔得，我要呢張咁樣。你出去滑板場玩2日啦，個個笑你土豪咧，連塊滑板都爭啲想抌埋啊！因為有啲錯咧，我係覺得佢哋係需要試嘗試，我唔可以成日幫你。係啊，例如同埋爸爸媽媽講個威力細啲。係啊，咁我記得你有一次咧，我同佢去踩滑板啦。咁我就臨出門口嘅時候咧，佢就嗱我叫佢嗱因為佢玩完之前可能佢打完波濕晒，我話你換衫啦。咁我擺咗底褲啦、面褲啦、件衫喺度啦，你自己着啦咁樣。哇醒喎！今次着完出嚟，上身啱喎，下身都冇調轉喎。到佢同佢去滑板場玩，一路踩一下嘅時候，但係條底褲點解會越嚟越上嘅？係，跟住再上啲，點解去到就嚟上到心口嘅？係，跟住原來佢兩隻腳係插咗落去一個窿嗰度，然後就抽咗上嚟着啦。跟住佢另外個窿佢冇理到啊，佢淨當嗰個係腰啊，因為佢會覺得好辛苦啊，條底褲夾住咗條腰啊，即係夾到上佢心口呢個。咁佢下次佢就會知道，原來底褲係一隻腳呢邊同一隻腳呢邊。咁所以我成日覺得一定係要喺一啲可控嘅情況之下，讓佢放手。啱。係啊，俾佢試一啲嘢，咁反而咧去到一啲叫做反叛期嘅時候咧，有乜嘢佢反而會想同你商量下喎。頭先咧，你咪講到好多小朋友被控制之後咧，15、16歲一青春期咪反艇嘅。係啊，其實某一大部分咧係去到15、16歲之後咧，佢冇咗自主意識啊，佢冇安全感，佢好似咧咁多年都做咗人哋嘅扯線公仔咧，一俾人剪咗條線之後咧。佢無去何從啊？係，因為但係你要調翻轉，如果你做一個 control 嘅爸爸媽媽，你冇理由養兒100歲長憂99，你總會有一日早過個小朋友離開。其實你離開咗之後，個小朋友就變咗冇方向感，同埋其實呢個先係最大鑊咯。咁所以頭先講啦，有咁多種控制小朋友嘅方法，某程度上我哋唔可以完全地放手，唔可以。係啊，唔可以完全地放手，但係喺可控嘅情況之下。讓佢做選擇，俾佢有抉擇，因為我覺得咁樣先可以訓練到一個咧叫有擔當嘅小朋友。我講啦，大家會唔會係俾小朋友控制翻轉頭呢？咁樣咁有幾個特徵嘅喎。第一就係小朋友一喊嘅時候 ，OK， 一扭計嘅時候，你就乜都妥協。原來小朋友係知道呢一個係一個武器嚟。係。佢知道如果我咁樣做，你哋就會就範。咁原來喺我哋身邊，我諗有好多爹哋媽咪咧，即係點解會俾小朋友操控呢？可能平時翻工時間就已經長㗎啦，我好少時間見到佢。想補償。我覺得佢話乜就乜啦，我哋作出一個補償，俾佢開心啲啦。係啦，俾佢開心啲啦。見到我嘅時間，俾佢開心啲。嗱，但係咧呢一樣嘢咧，你唔應該咧怪責自己即係翻工翻得耐，所以到我面對佢嘅時候，我就不如你話乜就乜嘢啦咁樣。你應該係要調翻嗰樣嘢，俾個小朋友知道就係我出去做嘢都好辛苦。其實你要珍惜我同你之間喺呢個時間嘅相處，並唔係我去 serve 你。個小朋友反過嚟，佢會珍惜你每一個 suggestion。反而諗翻個社會氣氛呢，係咪因為一直成日都有句説話叫贏在起跑線啊？所以搞到好多父母或者個社會氣氛係哇，第一日翻學哇，隔離嗰個僆仔已經識揸飛機嘅喎。我諗係咪喺呢啲咁嘅情況下夾到哇？我哋都不敢怠慢，要夾出嚟。第二樣嘢就係。會唔會有好多父母細個都經歷過？因為我細個不，所以唔好。我將個投注擺喺你身上，呢個係我嘅第二人生。我認為我過得唔好嘅，我想將最好嘅嘢過俾你。即係如果調翻轉去諗嘅時候，佢哋有呢個點解佢哋有呢個方向？其實佢哋係咪有缺失呢？就或者係咪甚至乎佢係想個小朋友比起自己過得更好，而出現呢個所謂嘅扭曲嘅錯愛咯？我覺得係兩個方向啦，一個就係。好想有一個完美嘅自己出現，個人咧都會對自己嘅過去咧產生一啲美化嘅作用嘅，即係會美化咗自己嘅過去。例如你根本就係一個讀唔到書嘅人，就算我俾你 Again My Life，你讀多一次，你都係一個讀唔到書嘅人。但係咁多年之後，你會幻想當年因為我哋窮，
係係啊派咗個藉口落去。阿嫲冇俾錢我去外國深造咁樣，即係講好多好美麗。我當年點解讀唔到書？係好多 reason。係啊，然後就想個細路仔變成今時今日可以係一個讀到書嘅人。啱啊。咁但係咧，即係想話俾好多家長知啊，即係我即係都叫做傳統名校啦，以前即係小學、中學都叫做少少身位啦，贏在起跑線。咁跟住再睇我再贏多少少起跑線嘅再勁啲嘅同學。咁但係去到出到嚟社會，因為實在太多嘢，太多嘅因素啊，即係際遇啊、人際關係啊、各樣嘢啊、興趣啊咁樣，即係所謂贏在起跑線嘅人，最尾都係普通人嚟。係，即係同埋你贏在起跑線，個起跑線係乜嘢？可能係你自己去決定啊！你家長覺得呢一個係起跑線，但係原來個小朋友係佢有佢自己嘅終點線。係，其實大家嘅終點線係唔同嘅，係，即係你唔需要用冚唪唥人同一條起跑線，然之後贏嗰條起跑線，因為每一個人佢叻嘅嘢或者佢想衝去嗰個地方係唔同。即係我啲 friend 係教音樂啦，或者佢教好多嘅名校嗰啲咧，但係就好多小朋友好細個嘅時候好犀利嘅，即係 train 得好犀利嘅，但係就係 train 到去最後去到大個咧係唔玩啦，因為佢真係玩到厭啊。咁真同外國嘅好唔同，外國人啊，點解外國有咁多咁出色嘅音樂家？因為其實佢哋細個時候冇 train 得咁犀利，或者佢哋唔會咁樣 push 嘅，只係你哋自由發展，係去到某個位咧，對佢自己有興趣去研究啊，或者佢去玩嘅時候，佢就會自然就會投入自己嘅時間，投入自己所有嘢落去，跟住不斷咁轉落去。咁所以就係頭先我想講嗰個人嗰個發力點都唔同。即係如果你太早就谷佢咧，係谷到佢根本已經冇晒熱，即係對於呢件事已經冇晒嗰個熱情啊！我身邊我聽得最多嘅係咩咧？就你聽落去好似喂好普通啫喎，呢句説話劉墉你咁你都話控制狂，但係我自己經歷過，我就係年青人啦。你要我答呢個問題咧，我覺得好難為我。就係打個比如，到你17、18歲，OK， 讀完 DSE 啊，或者又升唔到學，或者升普通 diploma 咁樣，屋企人咧好心急嘅。你究竟想點啫？你條路想點行？因為你冇講俾我聽，你想條路點行？你不如講俾我聽咯。即係唔知點解係咁心急嘅。但係一個17、18歲嘅人，你覺得佢真係知道自己想點咧？唔知嘅。咁我成日都覺得呢種急咧，其實係多餘嘅，唔係真係為咗個小朋友嘅，純粹係你自己八卦，安心啊，令到你自己安心嘅啫。係啊，即係坦白講，好多人學阿司徒頭先都講，出到嚟你係要有好多際遇，好多人生嘅結構，或者係一啲好多嘅決定，到最後你先至知道，哦，原來我想行呢一範咁樣。其實你都係要摸索嘅，呢一個唔會係爹哋媽咪可以幫你揾到嘅。成長年代唔一樣，係咪先？我哋嘅喜好亦都係唔一樣，應該咁樣形容啦。兩條泥鰍生咗條龍出嚟。嗱，因為兩條泥鰍佢都未見過龍噶嘛，係咪？咁佢見到佢生咗條龍出嚟喎，咁佢梗係掹你隻角㗎，係咪先？梗係拔你啲龍㗎。咁就算佢幾叻都好咧，佢會覺得咧，你唔係嘅，你唔應該係咁樣嘅，你應該係跟翻好似我哋個 style 先啱嘅。到最後你真係明明生一條龍出嚟，但係你夾硬將佢變翻一條泥鰍，而到最後嗰條本身係龍嚟嘅，佢都以為自己係一條泥鰍，咁而咁樣佢就一生就玩完。但係呢個我就覺得係真係喺控制狂裏邊最唔好嘅結局咯。係啊，即係因為好多人去想個小朋友優秀過自己，但係同一時間亦都唔相信個小朋友係比自己優秀。我係聽過有一啲爸爸媽媽，唔係爸爸媽媽，係媽媽啊，係媽媽係咁嘅，就係即係佢唔可以攞其他人嘅糖，佢只可以攞媽媽嘅糖。哦，係，即係因為媽媽覺得糖呢樣嘢咧，係攞嚟教導佢嘅，係攞嚟馴服佢嘅，所以咧佢真係用咗教狗嘅方法。係啦，要反省你俾小朋友嘅，你 block 佢嘅每一個選擇都好，或者你俾佢每一個指示都好，究竟係純粹係你自己嘅習慣、自己嘅中意，定係有一個道理喺後面？你越係操控狂嘅話咧，其實你養大嘅小朋友咧就越係 fragile 嘅。
係真係好玻璃心嘅，係好容易被擊倒嘅。源於就係因為有咗一個控制狂嘅父母，令到佢嘅成長備受保護，唔識得選擇，甚至乎可能對一小撮嘅抨擊都已經係崩潰啦咁樣。咁呢一樣嘢，我諗大家都要真係好好思考一下咯。如果有任何嘅古仔想同我哋分享嘅話，隨時 PM 我哋。今集又去到咁多啦，睇完之後呢，都係嗰樣啦。CLS 唔該 like comment subscribe OK， 好，下集再見，拜拜。拜。